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嘅第57集啦。嗨，好啦，今日見到台面咧有一件好特別嘅首飾喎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十八子啊。咁咧十八子，咁咧係清朝嘅時候咧，就皇室咧好興咧就戴十八子嘅皇室成員，咁咧就咁就即係可以好華麗啦，佢哋穿好多好靚嘅珠仔落去啊，或者係玉石啊、首各種去擠落去，咁咧就其實係寓意係祝福㗎嗰啲咁樣嘅。咁嗱，你會睇到咧，我呢一條十八子咧，係嚟自布達拉宮嘅。咁咧，你見到佢有玉髓啦，海藍寶啦，有啲係黃玉啦，有啲係例如係金虎眼啦，菩提石啦，係有好多好多紅玉啦咁樣。咁嗱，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有一個十字寶五嘅有個十字寶五，同埋有個啷啷啦，同埋有個紅玉啦，同埋呢啲嘅菩提石啊嗰啲咁樣啦，我都唔知有冇噏錯，其實我唔認得好多都，但係就好靚咯，你見到嘛？咁嚟你睇下戴上手幾靚，咁咯，係啊，咁係啦，咁咧呢啲咧就係都係一個祝福平安嘅意義啦，咁就保自己平平安安嘅，咁啊清宮嘅十八子係好。係啦，由清朝開始就好興戴呢一種嘅十八子。好，我都有一條分享俾大家睇。